今日落雨，過咗嚟鐘乳洞呢個景點。就呢度上去啦。好啦，一上嚟1樓咧就係展覽廳，直接入去鐘乳洞。好啦，呢度就係鐘乳洞嘅入口啦。咁咧有3個出口嘅，咁呢個第一個出口咧就要腳啦同腰啦要有自信啦先可以行過去。第2個出口咧就應該要行斜路，大約100級樓梯，唔知樓梯定係斜路啦呢個。原來經過嗰條長樓梯之後咧，呢度就有第2個出口同第3個出口就係呢度啦。好啦。行呢邊啦，色彩繽紛喺呢度。呢度有個皇宮，上面呢個位。跟住呢度就係出口啦。咁行完呢個鐘乳石洞之後咧，就沿住呢啲樓梯一路出返去停車場嗰個位啊。哇！呢度有一棵開始變色嘅楓葉。橫丁公園呢個好細嘅公園仔，咁裏邊咧有個天空之城嘅機械人。今日晏晝就係嚟呢度食呢個晏晝飯。早晨啦！係呢個10月27號啦，咁咧第2日朝頭早嚟到呢個宮村朝市啦。食呢嚿魚仔餅。
由大正祠行到去河童橋，呢度大約50分鐘到啦。呢一個就係大正祠，對面啲樹開始變色啦。今日比較大風啊，個池面咧比較波動。好啦，而家係10點50分，喺大正祠左手邊一條路出發。今日咧都比較多人行嘅，都唔驚有紅人啊出現啦。嚟到敲鐘呢個位啦。呢度就係田代祠十園。見到呢個牌，仲有1.5公里。差唔多行到去河童橋。可以落去條河，呢度啲水好清。對面一笪都係落雨松嚟㗎。終於都嚟到河童橋啦，啱啱好有少少陽光。今日係10月28號，咁喺高山住咗4日3夜，咁都係住呢一間酒店嘅。好啦，今日離開高山啦，一陣間就會出發去白川鄉。未去白川鄉之前，過嚟飛陀之里影一影紅葉先。早啲嚟係非常之好嘅。等個太陽啱啱好升咗上嚟，跟住照住啲楓葉，真係好靚啊！朝早嘅太陽光線。原來呢啲樹咧係落雨松嚟㗎。
於都嚟到合掌村啊！呢度就係3間屋仔啦，見到啲人就喺呢度影過去㗎啦。繼續行程上去觀景台，喺和田家隔離有條路，就係上去展望台嗰邊嘅。嚟到呢分岔路口位咧，就轉左手邊啦。紅人出現啦！